良贈我袋仔的法寶，同遊萬丈太空，銀河上面捕捉光陰的美好。難題若是越多，隨時隨地就變身，彷彿滿腹靈感。快飛往二十無愁樂國，還手跟星光閃閃跳舞。隨意踏進這小夢，讓理想得到夢變真。越過鐵路和郊野，轉眼再現夢快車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夢境中可以達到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美景像可以望見得到。大賣特賣，大雄週刊。我買咗翻嚟啦，係少年天地週刊啊！呢期週刊應該就會公佈結果噶啦。哎呀，咁嘅？點解冇嘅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冇可能會咁樣噶喎！我畫嘅漫畫拎去投稿，居然連佳作都拎唔到啊！啊，原來你畫咗漫畫投稿去呢度嘅新人漫畫獎啊！我嗰篇漫畫叫《大宇宙大魔怪》，係有成32頁嘅巨作嚟噶。你可以畫得完再投埋稿，都已經好犀利嘅啦。上唔到雜誌就冇意思啦。你話如果有本雜誌可以登我嘅漫畫咁就好啦。有啊，有咁嘅雜誌咩？但係而家仲未出版㗎，你只要自己出本雜誌咪得咯。你唔好講笑啦，哆啦 A 夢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㗎。雜誌套裝、製版印刷機、漫畫製造機、編輯機械人。用呢幾樣嘢就可以整到本漫畫雜誌噶啦。首先要決定雜誌嘅內容係咩，呢部編輯機械人可以俾到意見你㗎。請講出你嘅要求。我唔需要其他人嘅意見，我決定咗內容係啲咩啦。我要呢本雜誌由頭到尾，淨係得我一直以嚟畫嘅漫畫。放心啦，咁耐以嚟，其實我儲起咗好多作品噶。你畫得咁水皮都仲可以畫到咁多嘅。冇嘢，只不過咁喎，我從來都冇聽過雜誌只有一個漫畫家嘅作品㗎。咁就啱啦，所以我先至要開創先河。雜誌就叫大雄週刊。一於就用我嘅相嚟做封面。算啦，最緊要佢覺得開心。只要將原稿放入呢部機，就會自動進行印刷，幫你整成雜誌啦。好期待製成品係點啊！有啊！等我睇下先。真係得嘅！我畫嘅漫畫真係上咗呢本雜誌啊！你想印幾多本啊？仲未夠啊！哇，印咗好多出嚟喎！好啦，我而家就拎晒去書店度，叫佢哋幫我賣到去全國。書店係唔會無端端幫你賣噶。咁啦，一開始你試下拎俾身邊嘅人睇下先啦。咁講又啱喎。影像投射鏡，俾影像投射鏡照到嘅嘢會反映到附近所有嘅鏡同埋玻璃上面，就用佢嚟向大家宣傳啦。係咁，首先呢，我有新嘅雜誌出版咗啦，係大雄嚟嘅，裏面有好多好好睇嘅漫畫㗎。講咩啊？你今日睇咗未呀？係大雄，千祈唔好錯過呢個熱潮啊！哎呀！佢話係新嘅雜誌，點解會係大雄出嘅？你咧，從來冇人見識過嘅全新雜誌終於要發售啦！
創刊號有限時優惠，賣100yen啫。嘿，咩要收錢㗎？拎嚟俾我睇下先講啦。大雄週刊，冇錯，好好睇㗎。呢啲係咩嚟㗎？我完全睇唔明啊！好啦，想買嘅人請排隊，唔好打尖。真係無聊啊！我哋翻去吧啦。哎呀，點解大家都唔買啊？你俾100yen我都可以做好心收咗佢。當我傻嘅咩？減價50yen，再唔係免費送都可以㗎。咁俾晒我啊！我就係等你呢句啊！多謝晒。我哋係廢紙紅我嘅作品拎咗去回收。唔好喊啦，下次記住聽下編輯機械人嘅意見啊！聽清楚啦喎！如果想雜誌受歡迎，最重要嘅事就係要了解讀者嘅喜好先。用咩方法啊？我哋可以做問卷調查，係問下大家中意邊位漫畫家，然後請受歡迎嘅人嚟畫啦。吓？我出發啦！我翻嚟啦！收集晒翻嚟咯喎！快啲睇下！睇下先，有手塚治虫，仲有安達充，有高橋留美子，而且仲有青山剛昌。等陣先啊！呢啲頂尖漫畫家點會肯幫我畫喎？呢一個唔係問題啊！喺呢度裏面揾個做例子，揾到啦！舉個例，如果你想要手塚老師嘅漫畫嘅，只要學我咁樣將老師畫嘅作品放入呢部漫畫製造機裏面。咁係做緊咩啊？漫畫製造機嘅電腦會對老師嘅圖畫同風格進行分析，然之後再將同樣嘅能力學習翻嚟㗎。好，搞掂！而家你可以將部機當係手塚老師啦。係咪真㗎？嚟啦！你想佢畫點樣嘅漫畫，就對住呢個咪直接講出嚟啦。好啦。咁啊，我想要科幻嘅漫畫，最好係壯闊嘅宇宙歷險，情節要有笑又有淚，有浪漫有懸疑，同埋要有驚慄嘅，而且大人細路都啱睇，一個要有成250頁嘅獨立長篇。係咩聲嚟㗎？睇嚟部機開始畫緊啦。嚇，咁快？而家唔好需要老師畫漫畫。喂，哆啦 A 夢，稿費點計㗎？真係冇問題？免費㗎。哦，出嚟啦！犀利啊！真係好似手塚老師畫嘅漫畫咁啊！睇下先啊！好好睇啊！簡直係傑作啊！咁就可以製造到好多好睇嘅漫畫出嚟啦。有咁多套漫畫應該夠晒嘅咧。等一陣先喎，順便登埋一篇我嘅作品啦，求下你啊！漫畫嘅原稿已經畫齊晒啦，跟住就要睇下關於其他專欄嘅讀者意見。淨係登漫畫唔夠啊！其實今時今日嘅雜誌，除咗漫畫，其他內容都要夠充實㗎。電子遊戲攻略同埋金手指特輯，想要令人可以增高嘅鞋，想要偶像歌手嘅海報，要求每一期都附送少年蹦蹦跳。真係中意寫咩就寫咩噶喎！算啦算啦，既然係讀者要求，我哋盡力回應就得㗎啦。希望雜誌裏邊可以夾埋錢等等。仲有一件非常重要嘅事。要用我嚟做封面啊！係編輯機械人講噶，佢話揾靜香你拍雜誌封面一定最好噶。哇，好榮幸啊！係咁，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拍攝啦！好，幫你影啦。好，預備，笑啦！嚟得張，跟住就換呢一套。好主意喎！大雄你好衰㗎！對唔住啊！啲贈品已經印好啦，呢樣係可以俾人坐上去嘅組合式帆船嚟㗎。夠晒豪華啊！仲要大功告成，大
大雄周刊第2期終於都出版啦！買到啦！我哋快啲去水池坐帆船啦！漫畫都好令人期待啊！多謝支持，多謝多謝。真係好好睇啊！希望快啲到下星期可以睇新一期。你喺封面着呢條連身裙好可愛啊！全部賣晒啦！咁真係太好啦！我已經將大雄周刊第2期嘅讀者評價收集晒翻嚟啦。果然專業，動作又快。大家嘅評價係點㗎？唔怕同你哋講啊！呢一期嘅新漫畫絕對係我嘅信心之作啊！雜誌非常之好，如果冇咗大雄嘅漫畫，咁就更加好啦。我會繼續買落去嘅，不過前提係唔要大雄嘅連載。希望雜誌設計到可以將大雄嘅漫畫獨立搣走。靜香拍嘅封面冇得彈，但係一見到大雄周刊呢個名，我就已經冇晒胃口。大雄嘅漫畫令人好不安，我要求作出賠償。明明已經揾到咁多頂尖嘅漫畫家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！我以後都唔會再出雜誌㗎啦！當係為人為己，我強烈建議佢封筆。氣球送嚟嘅信。話說我喺花園執到一個氣球，然後上面有封信，跟住我就寫翻信俾對方。自此之後就開始咗書信來往啦。然後尋日好彩可以參加佢有份嘅宇宙研究學會嘅聚會，俾我可以見識下。嚇！仲有啊，我喺嗰度仲識到位太空人添啊！哇，真係太好啦！多得嗰個氣球，我先有呢次咁珍貴嘅奇遇咋。係氣球送嚟嘅信啊！諗落都覺得浪漫咯。係喎，我哋不如都試下咯。三星！唔該晒啊！我哋呢啲係環保氣球嚟㗎，識得自動分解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一齊對住氣球上嘅信許願，祈求可以識到仲未相遇嘅好朋友啦！氣球飛啦！氣球飛啦！希望呢幾封信之後都會有回音啦。可以嘅話，希望係個可愛嘅女仔嚟啦。冇錯啊，冇錯。唔知佢氣球有冇機會俾外國嘅王子執到呢？睇怕就冇可能啦。氣球比大家想象之中更加快漏氣嘅，正常情況都唔會飛得好遠㗎啫。咁啱遇到順風嘅話，話唔定飛得好遠呢。冇可能，冇可能。真係咁樣咩？不過我覺得任何事都係有可能發生嘅。冇錯啊！嚇！你已經收到回信啦？算係啦。真係有人會回信嘅。對方係咩人啊？一個女仔。其實係咁嘅，一個住喺我隔離嘅女仔喺幼稚園翻屋企嗰陣執到我個氣球。幼稚園？連胖虎你都收到回信啊？係啊，對方係唔知邊間學校嘅老師嚟。咁都好犀利啊！只不過咁樣咯。佢話我寫錯太多字，叫我下次小心啲。仲要用紅筆改添，得30分。但係好過冇啊！而家係得返我同靜香仲未收到氣球嘅回信咋。唔通我哋嗰2封信最後都係冇人收到？係一則新聞，日本有一個女仔收到由小山太恩公國皇太子寄嚟嘅回信，而呢段奇緣嘅主角就係袁靜香小姐。袁靜香小姐綁喺氣球上嘅信，咁啱俾訪日途中嘅老多老夫殿下發現。佢話佢係喺迎賓館嘅花園度執到嘅。估唔到真係會有人收到嚟自王子嘅回信噶喎！哇，真係好令人羨慕啊！搞錯啊！點解淨係得我一個收唔到回信嘅？唔使問晒跌咗落坑渠啦！再唔係就係你啲字太肉酸，對方根本睇唔明。我唔制啊！我都好想收到氣球嘅回信啊！點解得我一個收唔到啊？我知啦，我諗辦法幫你啦。長距離遙控氣球。
呢一個氣球嘅行蹤。你可以透過呢個熒幕邊睇邊遙控㗎，係咁就可以選擇佢俾邊個執到啦。咁嘅話就一定可以收到回信啦。我而家即刻寫信先。如果我寫字太肉酸，對方睇唔明就弊啦。得啦 A 夢，你借模範書信筆俾我啦。吓，咁多要求都有㗎。至執到呢一封信嘅人，我哋嘅緣分其實係宇宙之中注定嘅命運嚟。希望我哋可以做個好朋友。執到封信之後，誠邀你嚟我屋企玩。你使唔使第一封信就叫人哋上嚟屋企玩啊？因為我今次只係會俾希望同佢做到好朋友嘅人執到㗎咋。係啦，靠晒你啦！返去睇下啦。而家有畫面啦，咁你想俾咩人執到你封信啊？要係大家知道之後都覺得好意外嘅人，例如好紅嘅職業棒球手或者歌手咁。咁就喺呢度先啦。而家出發去棒球場啦！哇，比賽緊啊！現場氣氛真係好熱烈啊！好啦，一場嚟到就將氣球落喺人氣棒球隊嘅後備席啦。如果俾板遠選手執到咁就好啦。哇！咁搞法個氣球會爆㗎！呢個機械氣球好脆弱，都係唔好去啲咁危險嘅地方啦。係咁去電視台好唔好啊？今日係音樂舞台直播嘅日子，現場一定會有好多偶像歌手出場表演啊！偶像歌手，你就係大雄嚟啦，不如我哋做個朋友啦！做個朋友啊！你哋唔嫌棄我就得啦。要俾偶像歌手執到。知啦，係入口啊！好啦，喺度啊！喂！對方終於發現啦！點會咁㗎？發生咩事啊？好啦，移個鏡頭去後面睇。哇！唔要俾呢個大叔執到啊！呢個氣球咁奇怪嘅，係封信。唉，真係好險啊！我淨係想俾大家知道之後都覺得好意外嘅名人明星執到咋。你咁同我講都冇用㗎。我諗到啦！特朗普總統而家咁啱嚟咗日本啊！報紙話佢今日應該去咗京都。呢個人真係夠晒出名啊！我就係想俾咁樣嘅人執到啦。有冇唔妥？好正常。嗰個咩嚟嘅咧？喺邊度咧？嚇，係咪嗰個啊？揾到啦！好，衝過去啦！係氣球嚟，嗰個唔通係炸彈？一口氣飛過去啦！總統，你收我封信啦！有可疑物體，冇俾佢接近總統。開火！快啦，快啲走啊！係咁，不如你都係揀翻個普通人啦，只要做到好朋友咁咪得咯。我唔制啊！一定要俾一個令大家都好意外嘅人執到先得㗎。我諗到啦！你去緊邊度啊？橫掂都係啦，不如直接去外國啦！哎呀，咁樣嘅？做咩事啊？個氣球忽然之間唔識得喐嘅。會唔會係俾啲咩勾住咗啊？嗰度海中心嚟喎，邊有可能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咧？係咩嚟㗎？俾我睇多次啊！
但係氣球而家唔受控制，睇嚟個氣球係俾唔知咩人捉住咗啊！係咪飛碟啊？咁嘅話，即係外星人。外星人睇咗我封信，佢應該唔會睇得明㗎喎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